好啦，翻到嚟第二節摔角時報我哋講個話題之前，我哋有啲嘢要宣佈Johnny，因為我交俾你一個。係啊，冇係啊錯啦，因為咧個獎品咧喺屋企，所以咧我就由我講啦。因為咧啱啱咧 WWE 咧 2K17 就出咗爐啦，咁啊大家有啲可能都玩緊㗎啦。咁但係咧佢今年咧就好特別嘅，就出咗幾個 version 嘅，佢有普通版，又有咩 Pre-order 版咁樣，仲有一個咧就最貴就係叫 NXT 特別版嘅。咁咧因為咧我哋今年咧就又慶幸咧可以同香港呢邊嘅代理咧有啲互動咁樣咧，咁佢哋都俾咗一隻 NXT 特別版嘅 WWE 2K17 俾我哋，咁我哋咧就揸住呢個 NXT 嘅 game 咧，就想做一次史無前例嘅抽獎，就希望咧將呢隻特別版嘅 game 咧就送出去俾一位聽眾咁樣咯。咁我哋今次嘅抽獎咧都有個遊戲要玩嘅喎，係咪啊 Rick？係啊，有個遊戲要玩，不過講一講就係、即係呢一隻咧就幾 hurt 阿 Johnny，因為阿 Johnny 見到嗰盒嘢咧，就佢係好想要嘅，因為其實我係想據為己有，不過對於啲聽眾咁多年嘅支持，我都唔忍心嘅，算啦，即係如果大家係中意玩 game 嘅，我自己覺得真係中意玩 game，真係中意玩摔角 game 又好，或者你本身都係 PS4 嘅一啲叫咩狂熱分子嘅，咁其實隻 game 對於你嚟講係好啲，因為其實如果俾我咧，我就久唔久嘔先至打下，咁如果我得到咧都係嘥嘅，咁不如攞出去大家同樂因為 NXT 版其實真係大家最渴望用到嗰啲人物咧，其實好似呢個 NXT 版係有齊晒嘅嘛，我冇記錯嘅話。中邑真富我唔記得咗 Asuka 係咪都係要 NXT 版先至用得？因為隻 game 其實我都玩緊㗎啦，咁就都我話未即係啲嘢都未試得清，OK？因為我自己冇乜時間玩，因為隻 game 本身我中意玩開呢一個 My Career Mode 嘅 My Career Mode 係要花好耐時間先至玩得完，我都唔知玩唔玩得完。我記得我上一集我都玩唔完嘅，其實隻 Career Mode 係啊，咁就但係就個 gameplay OK 嘅，咁就中間裏邊因為 NXT 版本就仲有啲其他特別人物用咁其實就都有啲朋友我見到，尤其是台灣嗰邊都特別走去花好貴價錢嚟到去買隻 NXT 特別版嘅，咁而家就你哋香港嗰邊呢，就呢隻 game 因為我哋摔角時報我哋都有啲台灣粉絲 ，OK， 但係我話到明呢，呢一隻 game 呢，就只局限於香港粉絲嘅啫 ，OK。因為係香港代理送俾我哋，我冇理由送俾台灣㗎，係咪先？冇理由㗎，因為唔可能，因為嗰邊亦都係希望我哋即係佢哋俾一個 NXT 版本俾我哋嘅目的，都係希望我哋都希望我哋想搞抽獎咁我哋就搞一次抽獎咁樣樣。嗱，個抽獎玩法係點樣樣？嗱 Hell in the Cell 嗰場 Pay Per View 我嚟緊㗎啦，OK，我哋就用呢一次機會嚟到去做個抽獎，就係Fantasy， 等先。呢啲唔算叫 fantasy booking，即係勁差遊。係啊，直頭係要講晒賽果，即係要估啱賽果咯，所有比賽嘅。即係唔需要話一定要完全估啱晒嘅，即係你哋參加者就只要將你哋嗰個即係 prediction，OK，就send 俾我哋，然之後就我哋會抽啲係估得最啱得最多嗰個，唔一定要估中晒嘅，即係最多嗰啲 fans，OK， 然之後就喺佢哋當中就睇下就抽一個幸運兒出嚟，就抽中嗰個咧就得到呢一隻 NXT 版本嘅 WWE 2K17， 我好似冇講錯個 game 名咯，好似好啊，係 2K17 NXT version。唔係因為禮拜一有條友講錯咗啊嘛，因為邊個講錯咗啊？阿 Goldberg 哦，你冇睇到嗰集 promo 咩？即係冇睇到啦。其實我有睇嘅，佢就話好多都係臨場發揮嘅。係啊，呢一個我哋陣間先講。係咯，陣間先講啦，係啦。咁就但係陣間先講啦，係。咁就我哋就而家公佈咗呢個遊戲出嚟啦。咁就到期時嗱有個截止日期嘅喎，阿 Johnny。
嗱，佢個 show 就好似係10月30號打啊嘛，冇記錯係嘛？係啦，咁我哋早一日截止啦，10月29號截止啦，係嘛？係啦即係咁啊10月29號嘅人再 send 嚟咧，我哋都唔收噶啦，我哋係係啦29號播話之前嗰啲聽眾嘅 prediction 係啊 send 俾我哋先收嘅。係啊，總之29號之前。OK，29號之前係你哋 send 啲 prediction 過嚟，我哋就收。29號之後嗰啲咧就唔承認噶啦。OK，咁就玩一次啦。我哋呢一個遊戲好冇 OK，搞掂。咁啊聊一件事，咁就希望大家參與啦。OK，好啦，跟住落嚟要講嘅就係都係同 NXT 有關嘅咧。NXT 就而家佢哋個 show 咧就打緊呢一個 Cruiserweight Classic 噶啦。唔係 Cruiserweight Classic，呢個 Dusty Road。係啊，睇 Team Classic 講錯嘢。個 Cruiserweight Classic 新嘅一季好似佢會搞，但係我唔 exactly 知道佢哋會幾時再搞。OK，咁但係就搞咗個雙打先。咁大家要留意下個禮拜嘅 NXT 啦，因為咧何浩倫同埋黃斌出現啦。OK。佢哋個對手，我等等先，佢哋嘅對手我睇下先。我睇到個對手都覺得咩㗎啦，Johnny Gargano 同埋 Tommaso Ciampa。唉，大劑啦！呢一個香港與大陸呢一個咩啊？寫日你哋香港嗰句叫咩話？中港矛盾組合就要對上呢一個 Tommaso Ciampa 同埋阿 Johnny Gargano。DIY 啊，佢哋對嘢好似叫做係嘛？啊咩啊？ DIY 嘛，佢哋對嘢即係 Tommaso Ciampa 同埋Johnny Gargano，佢哋叫自己做 DIY，佢哋嗰隊 tag team 叫。係咯，我唔記得啦，因為我近排 NXT 都睇得比較少，因為有陣時 NXT 近排 NXT 好睇啊！今日我啱啱先睇完 War Strong 又上咗嚟打啦。你不如講下，你覺得今集呢一個 show，你睇下即係有啲咩 matches 你係覺得好睇嘅，同埋裏邊有啲乜嘢你依個俾你發揮下一個。其實咧近期 NXT 都好睇嘅，因為咧佢呢個 Tag Team Classic 咧 Dusty Road Tag Team Classic， 其實佢擺好多故事線落去。佢又 set up 咗阿 Ty Dillinger 對 Bobby Roode 啦，之後會跟住然後阿 Sienna Mas 即係落 Sombra 啦，佢又會 turn heel 咗啦，咁就對阿 Cedric Alexander 嘅，即係佢不斷喺度每個禮拜打一兩場咁樣咧，就叫做滲啲故事線落去咁樣咯。咁但係其實佢有趣嘅地方就係其實而家出咗線嗰扎咧，都啲實力都真係幾平均嘅。譬如你啱啱呢個禮拜阿 Roderick Strong 又出咗嚟，佢同阿 Austin Aries tag team。咁其實你一睇，哇！大佬呢兩條友黐埋一齊，應該好多嘢做到嘅，應該打到好後，哪怕可能真係入到決賽。咁但係其實佢仲有啲自己 tag team belt 嗰隊。Revival 又喺度，跟住你仲有范服，即係本身拍 Kenta 啦，但係而家 Kenta 輸咗咧，就范服拍 TJP， 喂都應該有機會係入到決賽喎。即係你望上去咧，你睇個個 list 嗰啲隊咧，好多都係唔係4強就決賽，即係你係變相係嗰個機會個個都有咯，唯獨是係比較弱啲嘅，可能係阿 Eric Young 啊 ，Eric Young 而家咧佢有隊嘢㗎，有隊 stable 㗎，係啊 Sanity 叫做係啊，精神病院者嗰啲咁樣啦。我反而覺得咧就弱咗啲啦嗰隊，即係個 concept 好嘅，個氣勢有嘅，但係其實除咗 Eric Young 之外咧，其他3個都係唔係好得嘅，我自己覺得。對嘢我睇落個樣有少少似而家 TNA 嗰隊 Decay 咁樣咯 ，Decay 咯，應該叫做 Decay 咯，記唔記得邊隊？即係你係咪講 Decay 係邊隊？係咪同阿 Jeff Hardy 佢哋打嗰隊啊？係啊，阿 Crazy Steve、Abyss 同埋係啊，好似佢哋依咁樣咯啊。即係其實點講咧？我睇過佢哋嘅演繹，佢哋係想真係扮啲失控啊，成日嗰啲咁嘅。但係我感覺上就個造型 OK，出場氣氛 OK，但係到真係打嗰陣時，佢可能除咗 Eric Young 之外，其他嗰3個都係好新，所以其實係仲需要好多時間。可能佢真係要跟阿 Eric Young 多啲啊，或者教一教佢哋啊咁樣咯。但係我覺得成隊嘢其實主要可能都係捧翻 Eric Young。即係所以其實我今日突然間睇到就係你而家 NXT 咧好多 heel 㗎，你Samoa Joe 又 heel 啦 ，Top heel 啦，跟住 Bobby Roode 又 heel，跟住 Austin Aries 又係 heel，咁你 Roderick Strong 又係 heel 啦，跟住然後你
EY 啫啊，又係 heel，咁你變相咧，哇！全部呢啲你覺得好勁嗰啲人咧，全部 turn 晒 heel。咁你如果咁樣睇嘅話，其實你阿中邑咧，我自己個人觀感啊，其實佢不如完全唔好上 main roster，佢齋打 NXT 算。你諗下佢頭先我數嗰集，佢逐個去挑戰佢，逐個打，喂佢起碼都打1年半咗先打晒啦。但係你唔 book 又唔係喎，哇！呢啲人冇理由唔同中邑埋身打下嘅喎。咁你變相一路咁樣耗落去嘅時候咧，中邑份約就完嘅咯喎，佢簽2年嘅啫喎，好似。係啊，佢簽2年嘅啫，應該即係應該係18定19元，我對上一次聽到，即係大約2年左右啦，應該係咁就大心細嘅，你阿中邑咧係 NXT 係好，即係我頭先講嗰集 matchup 咧，佢都可以打到。咁但係，喂，我自己覺得啊，嚟緊 WrestleMania 幾多啊？33係嘛？好似係啊，我都啲 number 上都嗰個時機你係要擁佢出去嘅咯。係啊，咁但係就學你話齋，佢真係有好多人可以打，但係你又唔合乎經濟效益喎。我哋上個禮拜都講過，你要中邑真付呢啲咁嘅選手，佢收嘅錢係應該唔會少噶啦。而你俾一份大少少嘅糧俾呢條友走去打一啲只係200幾300人坐嘅一啲 show，就真係好唔合乎經濟效益咯。咁就變相咗你去到某一個地步，你點都一定要拱呢條友上去啦。嗱，我聽到一樣嘢，有個傳聞就係話 Royal Rumble，佢哋可能都會拱一啲 NXT 嘅人上去嚟響嗰度嚟做 debut。咁就開頭有啲人就估究竟係咪中邑呢？或者可能 Samoa Joe 呢？咁而家就有傳聞話可能係 Samoa Joe 同埋 Tye Dillinger。咁變相咗中邑嗰度就，如果係真嘅話，如果呢個傳聞係真嘅話呢，咁就應該就未輪到佢。咁但係學你話齋，WrestleMania 嗰段期間其實差不多，或者唔係響 WrestleMania 嗰度出現，或者即係可能喺 WrestleMania 之後嗰一晚嘅 Raw 嗰度嚟出現，因為你都記得就係每年 WrestleMania 之後嗰一集 Raw 係最爆嘅。係啊，咁啊，你喺嗰度通常就做啲爆嘅嘢，咁你喺嗰一集嗰度，你中邑 debut OK 嘅，其實個 timing 幾好噶啦。但係到時佢又打揸 bell 嗰條友，咁係邊個咧？又打邊個？唔知㗎，到期時唔知嗱，睇下嗰陣時你 Roman Reigns 究竟去到一個咩位，究竟係咪真係？俾翻個 main event 嘅位置俾佢啊，定係還是仲係一個 Seth Rollins、Kevin Owen， 定還是邊個呢？定係還是中邑會去 SmackDown？ 到其時 SmackDown 嗰一邊究竟會發生啲咩事呢？究竟係唔係真係AJ Styles 拿住而家條 World Heavyweight Champion 拿到去 WrestleMania， 然之後 John Cena 響 WrestleMania 嗰度挑戰AJ Styles， 然之後呢一年嘅WrestleMania 咧就 John Cena 就平咗 Ric Flair 嗰個紀錄，然之後係我哋懷疑緊嘅咋，呢個係因為我哋即係而家你睇嗰條路 ，OK， 你冇理由你一個 John Cena 要連續輸俾AJ Styles 咁多鑊㗎喎。你去到臨尾，你點都要拿翻少少揸拿嘅John Cena，我哋成日都覺得。咁啊變咗，我哋而家就係估緊呢樣嘢，跟住John Cena拿住呢條 belt， 然之後 let's say 我哋 Fantasy Booking 中邑真付上 main roster 而去嘅地方係 SmackDown 嘅，咁啊中邑真付打唔係，等先，中邑真付打阿 John Cena 㗎啦。咁啊好嘥咯，我自己覺得。第一下中邑真付對 John Cena 係應該 WrestleMania 打。啱啊！咦？又講得通，你咁啊又講得通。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咁你不如早啲俾阿 John Cena 打 AJ 啦，你不如喺 Royal Rumble 打啦。嗱，但係有一個問題 ，OK，嗱，因為 NXT 嗰邊 defensive 還 NXT，OK，我哋成日都講
你而家 WWE 嗰班 casual audience，OK，唔係個個都會睇 NXT 噶嘛，OK，咁變相咗，即係我哋 let's say 假設，OK，你而家 casual audience，我當你而家你main roster 入邊，你做咗300萬人睇啦，OK，你 WWE Network 嗰度，你都係得嗰140幾，可能而家50萬左右，OK，我當你100萬。你有100萬人睇緊 NXT，但係你有其餘200萬嘅 casual audience 係唔睇 NXT 嘅時候，亦唔睇乜嘢以前新日本或者獨立嗰啲咁嘅 fans，中一真褲一上到去 ，OK， 究竟 main roster 嗰一班 hardcore fans 能唔能夠用佢哋嘅嗰種叫做reaction 嚟到去，即係叫做好似傳染病咁樣，將嗰種 reaction 傳到落去呢一紮咁嘅casual fans 身上，而令到中一政府響嗰班 casual fans 嚟講，你即係都會覺得佢好睇咧，即係會唔會可以咁樣呢？嗱，其實老實講咧，阿中一咧，你話有冇人中意睇佢咧？兩極化嘅，因為你而家大部分中意睇佢其實都係啲 hardcore fans，或者 NXT 嘅 fans，或者新日本嘅 fans。咁你話上到去上邊咧，老實講，其實咧佢睇下佢點樣 book 佢咯。我自己覺得都係，你上到去，屌你當 Fandango 咁嘅，咁啊死得啦。但係如果你上去一嚟即刻 main program 嘅，即係好似你支持 Finn Balor 咁啫嘛。Finn Balor 唔係受傷，其實而家可能揸住 belt 係佢，一路係佢 keep 嘅喎。係啊，係嘛？嗱，正確即係當時唔係話正確，原本嗰個安排的而且確係咁樣。原本個安排的而且確係如果佢冇受傷嘅話咧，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應該係佢打 Chris Jericho 喺呢一個Hell in the Cell 嘅。係咯。係啊。咁啊變相其實如果你喺 Finn Balor 身上你都可以咁樣做嘅，咁你如果可以喺中級身上咁做嘅，咪得咯。即係你哪怕你 SmackDown 好一嚟，好似話齋一嚟就 main program 咩，你就贏嘅，之後 keep 住有氣勢嘅，咁啲人咪覺得佢勁，咁咪 OK 咯，啲 casual fans 咪 buy 咯。咁但係如果你一嚟到好似 AJ 咁嘅，大佬贏啦，俾你贏過啊，但係輸埋屌你老味。SmackDown 嗰啲輸埋嗰啲咁嘅比賽嘅，咁你啲人咪唔會覺得 AJ 強咯？到而家，你諗下而家 AJ 幾撚慘，即係佢係 heel，佢你可以 boo 佢，但係唔係咁樣安排咯？我自己覺得，即係你個 World Champ 嚟㗎大佬，你點可以揾佢一而再再而三咁樣輸俾一個咁嘅人咧？即係我當然啦，你係咪講緊？係啊，我連佢嘅名我都唔係好識讀 Jim， 我叫阿 James 啊。即係我唔係睇美學，我覺得 OK 嘅。即係你 Indie 可能你有自己嘅 style， 可能佢平時打交術又好點都好。咁但係問題係你 WWE 老實講，真係好似 Gilbert 咁啫嘛，好似當年係咪先？即係你揾條友出嚟喺度醜化成日諸如此類，你為咗呢條故事線整咗一個人出嚟。咁跟住又取消佢乜都好啦，跟住由你再將佢贏啊 AJ 一次兩次，哪怕你中間可能 Dean Ambrose 搞事啊諸如此類，喂你輸咗就輸咗啦，你喺個紀錄上邊你 World Champion 係俾呢條友2次贏咗，即係當然第2次佢叫 DQ， 咁啊呢啲嘢即係任鳩佢 up 啦，咁但係你第一次的而且確係偏咗佢1、2、3，你 World Champion 未喎？我又唔見你 AJ， 我唔見你 John Cena 輸過俾佢，我又唔見你 Triple H 輸過呢啲咁嘅人。其實 Attitude Era 大把呢啲人啦，以前有個肥佬噶嘛，咩 Big Dick Johnson 係嘛？係 Q 啊，Big Dick Johnson 都有呢啲嘢㗎，你又唔見啊 Big Dick Johnson 係偏啊 Triple H 嘅，又唔見佢 JBL 都未試過輸過呢啲咁嘅嘢啦，咁點解 AJ Styles 要咁輸啊？即係你睇翻個故事係咪覺得咁樣做完之後 Dean Ambrose 會 over 咗？唔會咯，我覺得 Dean Ambrose 屌我夠2個禮拜你都冇打比賽，又夠 up。咁你 AJ Styles 2個禮拜就出嚟係咁撳，咁你係咪諗住下個 pay-per-view 佢哋3個 triple threat 先？或者倒翻轉，你係咪真係諗住俾佢攞 belt 先？嗱，如果你真係諗住俾阿 James 攞 belt 咧，我即刻收翻我頭先嘅説話。我覺得我就話，原來你係捧緊阿 James，OK，我 buy。但係你諗下，你過完呢段故事之後，阿 James 去咗邊啊？佢去咗邊啊？佢有啲咩做啊？可能之後咪
full lucky 嗰啲咁樣咯，即係可能咁搞出嚟又屌你俾人玩下成啊嗰啲咁樣咯，即係你而家係即係我而家越嚟越覺得 SmackDown 係咪走錯方向咧？即係我哋開頭分 brand 嗰時成日覺得喂 SmackDown 可能係走啲 working 比較多，你話 AJ、莊先拿啊嗰啲過晒去咁，係咪會打得比較多啲？但係近呢一兩個月，我覺得屌你 SmackDown 仲撚衰過，即係之前 Raw 一段時間，我覺得而家 SmackDown 係迷失晒，完全佢都唔知自己想點。即係你如果問而家 SmackDown 嗰個方向係啱定錯嘅話咧，我早兩日我先至睇到啱啱呢一集 SmackDown 佢哋live 現場嗰張相，係又係嗰一樣嘢啦。OK， 係成個 arena 即係成個 arena 成個場咧坐得1/3。你搞埋啲咁嘅嘢，邊個去睇啫？即係 SmackDown 嗰個問題係即係唔係一朝一夕噶啦，已經係我哋由佢分 brand 嗰陣時都講過係究竟你 Vince 本身你點樣嚟到去 present 或者點樣去形容究竟 SmackDown 呢一個 brand 係一個乜嘢嘅 brand？而我哋嗰陣時亦都有講過，就係你即係你嗰種 promote 方式係最唔應該做嗰一樣嘢，係你唔可以將 SmackDown 係以一種好似 B show 咁樣嚟到去話俾人聽，哦 Raw 係 flagship show，SmackDown 係 B show。你唔可以咁，即係而家呢個咁嘅地步，你唔可以再咁樣嚟到去講嘅。OK， 雖然近期佢哋冇咁樣講到 ，OK。咁但係佢哋響分 brand 之前嗰陣時，佢阿 Vince McMahon 又或者係即係可能 Triple H 或者Stephanie 有陣時響佢哋嗰啲 promo 上邊，亦都係有即係用過呢啲咁樣嘅字眼，而令到 SmackDown 本身佢呢一個品牌 OK 係響啲 fans 心目中係冇辦法脫離到 B show 嗰一樣嘢。即係即係同 TNA 而家嗰個情況一樣 ，OK， 已經係即係嗰個名已經有少少臭咗啦 ，OK，你做唔翻，即係你無論點樣你都未必做得翻起，又或者可能你而家做嗰一樣嘢嗰種方法係唔啱，係完全係 off 咗 track。咁啊而家呢一樣嘢，我哋響最近呢幾個禮拜睇到佢哋無論係響現場電視嘅 show，又或者係佢哋嘅 house show，佢哋嗰啲入座率，我哋都係睇得一清二楚。即係個問題唔係在於呢一個 AJ Styles 嗰個，即係佢而家係佢哋 SmackDown 嗰邊嘅 Main Event Champion。OK， 問題唔係出自於響 AJ Styles 身上，係基本上嗰個問題係出自於你究竟你點樣嚟到去 present 你嗰個 product。而另外一個問題就係 OK， 你 AJ Styles 係一個 top heel，OK， 你個 top baby face 係邊個？Dean Ambrose 係啊，嗱，但係問題係你睇下呢個所謂嘅 top baby face，OK， 佢喺今集 SmackDown 做啲乜嘢？咪喺度搞屎棍咯，搞屎棍，搞依樣搞嗰樣。你簡單嚟講，你睇佢做緊嘅嘢就好似一個傻仔咁樣樣。係啊，你唔會見到嗱，因為我哋以前都講過，Dean Ambrose 佢嗰種角色咧係最適合做啲類似 Stone Cold Steve Austin 咁嘅類型嘅角色人物嘅。OK， 但係問題係好啦，而家佢做緊一個 top baby face。佢而家行緊嗰條路係唔係好似我哋形容嗰種好似 Stone Cold 嗰啲咁樣一個惡霸，OK baby face 惡霸咁樣嘅形式嚟到做啊？唔係咯，係啊，純粹一個癲佬咁樣咯，純粹係真係。係啊 ，That's it。而呢一種方式係咪真係對 Dean Ambrose 本身嚟講係一種幫到佢上位嘅一種方法呢？而家我哋開始越嚟越見到就係，即係我係中意 Dean Ambrose 本身個人，
但係我唔中意佢而家呢個咁樣嘅角色。本末倒置嘅，即係佢成日WWE佢個心態，佢係唔覺得所有人都幫佢揾到錢嘅，佢一定要係撳低一啲嘢，抬起某啲人，跟住就淨係佢抬起個人去揾錢，其俾佢撳低嗰個咧就不斷要接受佢啲無謂嘅安排。但係問題佢哋而家呢個心態嗰個算盤係打錯咗，佢覺得以為做呢啲嘢一啲咧無會 over。但係其實係唔會嘅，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其實啲人真係唔係咁憎 AJ Styles。佢做過啲咩啫？佢打贏 John Cena 啫嘛，佢又冇好似 Randy Orton 咁樣屌你搞 Triple H 個老婆，佢又冇好似嗰啲 heel 咁樣喺度辣呢度辣嗰度。其實 AJ Styles 係冇做過衰嘢咁滯，佢係一個 fighting champion 嚟嘅。佢係靠自己嘅實力去贏 belt 嘅，但係你就不斷喺度撳佢。OK fine，你覺得 heel 係要咁玩，有得去玩。但係你 face 咧，你冇捧過嘅喎，你唔會話揾一啲好似西日本咁樣，你Okada可能佢暫時冇得挑戰腰帶嘅，你揾個 Bella Fale 俾佢打下，佢贏 Bella Fale 佢咪有氣勢去挑戰腰帶咯，係咪？但唔係嘅，佢呢啲就即係譬如你 SmackDown 咁多其他人喺度，佢唔會諗住俾Dean Ambrose去打下嘅。佢純粹就係2個禮拜，頭先都話佢2個禮拜冇打過比賽，一個 babyface 可以2個禮拜都唔打比賽，喺度咁樣做埋啲戇鳩嘢嘅時候，咁佢係咪強咧？佢唔係強咯，因為我頭先講過個 heel 係靠自己實力去贏，但係你個 face 又靠埋做埋啲戇鳩嘢，咁你而家變相兩邊都不討好啊！即係譬如你話你撳低咗個 heel，你將佢好似 Roman Reigns 咁係咁俾佢贏，係咁俾佢贏，等佢個氣勢谷上去嘅。咁我都話支持下你個 face 啦，但係你而家個 face 我又唔支持，個 heel 我又唔憎，咁你想我點睇咧？你想我俾啲咩反應你咧？係咪先？即係你睇翻呢一個禮拜嘅 show，無論係 SmackDown 又好或者 Raw 又好 ，OK， 你可以清清楚楚見到有一樣嘢，即係有一個對比啦。我2個禮拜都類似講過，就係佢哋係唔識得點樣去 book babyface 嘅 ，OK。而跟住你睇到呢一個禮拜嘅 Raw 臨尾嗰一個 segment，有一個傳奇嘅 babyface 翻咗嚟嘅時候，你可以完全見到嗰個對比。我而家講緊嗰個叫 Goldberg，OK，Bill Goldberg。你一翻出嚟，你睇佢嗰啲意識形態啊，所有嘢嗱，而家我哋就即係引申到落去 Goldberg 翻嚟嗰一樣嘢啦。OK，Goldberg 一行出嚟嗰陣時 ，OK， 佢嗰種意識形態係話到俾你聽 ，OK， 佢係一個好似超人咁樣嘅角色人物，佢係一個 baby face， 一個 ultimate baby face。OK， 你可以因為佢啲比賽能力唔得，或者佢即係對上一場對住 Brock Lesnar 嗰場打得超爛而覺得唔中意一個人 ，that's fine 你自己嗰個即係諗法係點樣樣，我唔再有咁，但係即係我睇翻好多啲fans 嘅評語，或者佢哋睇完 Raw 嗰一幕。即係Bill Goldberg 翻嚟嗰一幕嗰個觀後感係，佢哋覺得有一個真真正正嘅超級 star babyface 翻咗嚟，而係好多人都受落嘅，在場嘅 fans 好多都受落。咁即係阿 Johnny 呢一個問題，我想問一問下你嘅，我哋睇下你對於呢一樣嘢有冇啲咩感覺？就係你睇下 Bill Goldberg 喺禮拜一翻出嚟嗰一樣嘢 ，OK， 同而家喺 WWE 裏邊，無論 SmackDown 又好 Raw 嗰邊又好，嗰一集 Babyface，OK， 嗰個最大即係嗰個差別係究竟在於喺邊一方面先？究竟個差別係在於喺邊度？點解 Goldberg 行出嚟嗰個意識形態會咁受落，同埋會有咁大反應？而家嗰一集咁樣嘅Top Babyface， 包括 Roman Reigns 在內，係會咁 cool 咧？係會嗱，咁你咁睇嘅，你 Goldberg 有個優勢就係佢收埋咗好耐先出嚟啊，即係佢係一個叫做 long time no see， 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佢好耐冇出嚟，所以啲觀眾咧，其實你問翻我啊，
我覺得嗰日嗰啲觀眾咧係冷淡嘅，其實相對於點講啊？相對於你當日 Brock Lesnar 翻嚟，或者係 Sting 嘅出現，或者係一啲好耐冇見嘅人突然間話簽翻 WWE 嗰啲嘅震撼迴響咧，其實 Goldberg 係弱嘅，但係我都同意你講，佢係都好過你而家喺 Raw roster 裏邊嗰啲 baby face。咁但係問題係有一樣嘢就我覺得啦，佢哋以前老一輩嗰啲 baby face 或者你 Goldberg 都好啦，佢係有嗰種凝聚力啊，即係佢揸個咪，佢就會好容易去 draw 到你嘅 attention， 因為佢係做緊佢自己咁嘅，好似 Goldberg 佢出翻嚟，佢就係 Goldberg， 佢攞翻個咪，佢好似講緊佢自己個表達方式啊咁樣，而且佢嗰段西文佢都唔係話要 cut 啲咩 promo， 佢純粹簡簡單單講翻佢呢段時間做過啲乜嘢，佢其實佢諗住點樣打衰角唔打衰角啊，而家我翻嚟就係想點啊，淨係挑戰你 Brock Lesnar 嗰樣，咁好簡單嘅嘢。咁但係問題係有時啲嘢就係唔需要太複雜，或者可能係唔好，佢啲觀眾唔會覺得太假咯。起碼呢條友出翻嚟，佢真係純粹佢淨係想話打翻場比賽咁就算啦。咁起碼佢揸出嚟嗰個吸引力嗰個 charisma 佢仲有嘅。同埋佢一講嘢嗰陣時候，大家都好想知道到底佢想表達啲乜嘢。而你頭先所講佢 Raw 用緊嗰集 roster 有個缺陷就係咩咧？第一，佢哋個禮拜都睇，已經冇晒新鮮感，同埋佢哋所做嘅嘢、所表達嘅嘢，全部大家都觀眾都知道係假嘅，係後台叫佢做乜佢就做嘅。咁呢樣嘢已經對比Goldberg嚟講已經輸蝕咗。同埋就係、如果我自己大膽假設啦嚇，如果你將 Roman Reigns 即刻無端端唔知咩路傷又乜到，將佢收埋1年之後出翻嚟，個 Roman Reigns 會唔會有咁嘅反應咧？我話俾你聽，其實都可以會有，因為我今時今日我都得到唔好話教訓定係咩，我自己學咗一樣嘢就係、永遠啲摔角迷咧，尤其是 casual fans 咧，佢唔見嗰條友一排咧，哪怕嗰條友變咗阿伯又好，變咗個殘廢嘅人又好，變咗個行都行唔到人都好啦，佢一出翻嚟都係有 pop 嘅。嗯。佢之前做過啲乜都好，之前屌鳩你又好，佢之前背棄呢個行業又好，佢之前話講緊到衰角係垃圾都好啦。總之佢一翻嚟咧，你啲人就有 pop 啊。點解咧？我唔明嘅，即係我唔係話怨定咩，但我就係唔明點解啲人係咁善忘，或者係當然啦，可能根本 cheer 嗰啲人，佢可能呢幾年先睇衰角，佢根本連 Goldberg 全盛期嗰時佢都冇睇過啊，或者係咁樣咯，即係我個諗法就係、正如 Ultimate Warrior， 雖然佢死咗啦，我唔係想冒犯佢，但係其實 Ultimate Warrior 嗰日翻嚟，其實佢係唔應該得到咁嘅 pop 嘅，但係佢一樣有。Hulk Hogan 翻嚟，其實佢唔應該得到咁嘅 pop 嘅，但係佢一樣有。Batista 都唔應該得到個 pop，咁啱啱啲人 boo 佢啱啱嘅。你諗下有好多人都係 Batista 叫好少少，Batista 都冇話做過啲咩衰嘢，起碼都。但係 Batista 翻嚟，佢都係啲人都係 boo 佢啊嘛。哦，因為唔係嗰下係因為阿 Daniel Bryan 嘅啫，嗰個係 Daniel Bryan 啦，係啊。咁所以我自己唔知啦，即係可能你突然間 Eric Bischoff 翻嚟，啲人又 cheer 下。會啊，我話俾你聽。即係你 Vince Russo 翻嚟，可能都 cheer 下嗰啲人。嗱，依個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而家係仲有一啲人咧係 believe Vince Russo 講嘢嘅，我係係一定有呢啲咁嘅嘢嘅，即係 common sense。OK， 好多人係冇 common sense 嘅。係咩心態咧？定還是佢哋完全唔知道嗰啲選手係實際嘅情況係點啊？或者係到底其實我都係 buy 你嗰樣嘢，其實佢哋根本知唔知自己睇緊乜嘢？即係 Goldberg。我都 respect 佢嘅，因為佢始終佢都叫真係一個 tough guy。佢可能佢自己譬如個角色上真係咁嘅，佢想贏 OK 冇問題。咁當年 WCW 造就咗佢，咁佢之後去到 WWE 嗰一年，可能大家人際關係唔好，咁佢逼住要走，我都 OK respect。但係即係有時啲 fans 都要諗一樣嘢就係、喂，49歲啊佢唔係 Undertaker 51歲，但係 Undertaker keep 住都有打。佢仲係喺個擂台上面有走動，但係你 Goldberg 係佢有 train 有成，純粹出嚟講 You are next 有呢啲氣勢係咪打到比賽咧？定還是觀眾而家根本就係買飛入場就係唔想睇比賽，純粹真係淨係想睇 Goldberg 出嚟，跟住對住 Brock Lesnar，然後大家揮幾拳，跟住見到阿 Goldberg 啲標撚晒汗咁喺下邊喘緊氣，
跟住中間可能加啲劇情撩鳩佢個仔啊 b o l e s a 開埋喺度笑佢個仔，跟住俾佢老婆冚一巴，跟住又上去 come back 打完之後，跟住最終 b o l e s a 一個 FI 咁嘅贏，即係咪就睇呢啲就得咧？咁樣如果係咁樣，咁其實而家 Bret Hart 都係出嚟打。咁如果你係咁樣嘅，其實而家 Boom 咧，上到天度其實都出得嚟打啦。你有呢啲咁嘅安排，喂，其實 Daniel Bryan 唔使退休啊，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哋係想睇啲嘢嘅，喂，肥皂劇啫嘛。日本摔角天龍都打到啦，何況你咩啫？咁其實你 Daniel Bryan 真係唔使退休。如果佢哋 WWE 覺得 Goldberg 都仲可以捉到嘅，我而家最驚就係佢覺得今次 Survivor Series Goldberg 哇得喎，如果真係做到個成績出嚟喎，撲佢頭街 Royal Rumble 嚟多劑 WrestleMania 嚟多劑，你死唔死？嗱，我見到節目時間關係，OK，Goldberg 呢個話題咧，我哋延續落去第3節，OK。好，第3節。我哋第3節翻到嚟就繼續講 Goldberg 啦嚇。OK，好。